咁你入咗間公司係唔係 align 到間公司嘅要求呢？就要睇你本身可唔可以融會貫通啦。就係你全世界最 security 嘅電腦好簡單嘅啫，攞個嗰啲 barrel 抌部電腦落去 ，OK， 倒水嚟，灌水嚟，乾咗之後冚埋個蓋，揸去公海抌落海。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Mimo 子。我哋又到呢個又一集嘅 IT 啦。good 啊，我哋又有老表，我哋嘅 IT consultant 啊，DS 啊，記住啊 ，follow 佢個 YouTube channel， 都係嗰句啦。咁啊，歡迎嚟到我哋 Mimo 子咁嘅 meaningful 嘅呢個 IT section 啦。咁好啦，咁我哋上次咧就講到話呢個。見工啦，係咪 IT 上見工需要啲乜嘢啊？咁不如咁講啦，咁我哋去完見工啦，不如講翻工嘅。翻工講頭3年先啦。我不如講下，我會去諗下，就係不如話作為一個啱啱初出茅台嘅小朋友 ，OK， 或者我小朋友講到自己好老添，唔係嘅後生仔或者 fresh grad，OK， 咁啊佢。即係如果對咁樣嚟講嘅話，佢啱啱入公司究竟係點咧？如果俾你啦，我用翻不如用你嘅心態，OK？咁你仲記唔記得你第一日翻工嗰陣時嘅感覺？記得㗎，其實係點㗎？第一日翻工咪都唔知自己做乜都會。有啲好得意嘅嘢可以話俾我聽，話俾啲觀眾聽下。因為始終你係啱啱讀完大學或者 college 出嚟。你都唔清楚究竟翻工係乜嘢，即係你可能你屋企嘅父母啊、家姐啊、阿哥，佢已經翻緊工，但係佢哋又未必係 IT，咁你又唔清楚 IT 究竟喺現實世界係要做啲咩嘢噶嘛？所以嗰陣時啱啱入職嗰陣時係真係，喂，究竟我做咩嘅啫？咁但係啲同事冇同你話你應該要做啲咩嘅咩？因為有樣嘢嘅，譬如話我講翻我第一份工啦，就 IT support 啦。其實 IT support 就等 ticket 等出事。咁你冇嘢出事，冇嘢發生，咁你咪真係齋坐咯。即係咪好似我哋打電話，喂，我個 internet 唔得啊，跟住有人聽住啊，你掹翻插翻就得㗎啦，嗰啲係嘛？即係早期就唔係嘅，早期就係真係要去個位嗰度去睇嘅 ，OK， 又或者真係要做啲即係有 procedure 嘅其實，咁但係即係簡單嚟講，我哋 IT 成日都講噶啦，work 嘅唔好搞啊嘛，啲已經 work 嘅就唔好再搞啦，冇喐。咁你 network 你個 level work 嘅，你唔會特登就可以搞個 level 噶嘛，所以啱啱開始入職嗰陣時，譬如做 IT support 嘅，你其實我真係冇咩嘢做噶，講真。嗱，依個亦都係個死穴嚟嘅，喺即係我頭先講頭3年。你咁樣唔係好正咯？嗱，你唔使做有人工鬥喎。係啊，咁問題就出現啦。去到我而家20幾年之後做個 middle management，做個 senior management，發覺原來我20幾年前嗰個一開始個態度係錯嘅。點解會錯咧？嗱，啱啱讀完書出嚟做嘢，哇，正嘅，有糧出，又冇咩嘢做，咁你咪虛度你個光陰咯，因為我上幾集都有講嘅 ，IT 係不斷去再培訓啊，又或者不停去 improve 自己個 skill set 噶嘛，即係你個能力，不停 improve 落去噶嘛。你當你開始所謂冇嘢做啦，你就開始即係俗稱抌懶個身啦。咁抌懶個身嘅話，你咪開始搞其他嘢咧，有可能。即係當年我咪走去搞下寫下書啊。畫公仔咁樣咯，但係因為 IT support 真係冇嘢做噶嘛，嗰陣時即係嗰個年代啊，尤其是 in-house 嗰隻，咁變咗你抌懶個身都出事啦，真係公司 downsize 啊，你就會發覺你同個市場接合唔到咯。即係你嗰一刻就係覺得，我原來嗰陣時所理想或者我叫做個諗法同個現實係終於有出入啦，有出入咯。我哋啲俗稱係有出入係啦，因為你會覺得開頭冇嘢做咪筍工咯，但係你1年過咗，2年過咗，第3年過咗，有咩公司有咩頭暈身慶？咁如果公司真係 downsize，
咁你3年後，其實你呢3年就虛度咗你個光陰。如果你唔會自發去學其他嘢嘅話，呢個好危險㗎。因為我過來人嚟㗎，我完全係過來人，我可以 guarantee 一樣嘢，因為我當年就係寫 website，就覺得自己好馨香。好啦，3年之後90年代 bubble 爆，公司 downsize，咁第一個炒就炒 IT，因為唔係 core business 啊嘛。因為你譬如話我但係呢種心態係咪好正常嘅咧？喺啱啱入職嘅時候，好多即係喺你見到嘅新仔裏面，係啊，好好㗎。包括我自己後生嘅年代，包括我啲所謂我後幾輩嘅人咧，多時翻工係咁嘅，佢哋喺公司瞓覺添，我見到。咁因為真係冇嘢做啊嘛，咁但係你要諗一樣嘢，點解冇嘢做啊嘛？點解冇嘢做？唔係公司冇嘢做，係你究竟做唔做到喎？即係譬如話我去到 middle management， 我發覺啲後生，喂，你識啲嘢喎，但係你係砌唔埋晒所有 as 一個 solution 嘅話，咁我點敢俾嘢你做啊？即係其實係上邊嘅人唔敢俾下面嘅人嘢做，唔敢㗎，下面嗰班就唔知自己做乜，有機會就係。係啊，咁如果喺呢個情況嘅話，你咪要問咯，你唔好 hea 啊！即係問啊，即係你人能力係咁樣，咁你問你個 supervisor 或者 line manager， 我有咩可以做到？我可唔可以幫到？有乜嘢幫到個 team 或者公司或者幫到個 project？因為始終你啱啱請你入嚟咧，我哋係睇呢份 CV 嘅喎，我唔知道你有幾堅噶嘛。咁開頭就可能真係俾啲好濕星嘢你㗎，係嘛？咁但係你如果覺得自己真係懷才不遇咧，好興㗎。頭3年好多人話自己懷才不遇㗎，包括我當年啦，我認真嘅，我當年都有咁睇自己嘅，以為自己好 Q 叻，OK， 好勁，好聰明。咁但係其實發覺原來去到20幾年之後睇翻自己，發覺原來自己個態度係錯咯。因為譬如話你可能喺大學電腦，你好高分嘅 GPA 好高分嘅。即係去翻高分還高分，醒目還醒目。係啦，呢個位啦。係啦，係啦，去翻樣話你好高分嘅，但係你入到嚟又覺得自己，喂，點解依個 project 依樣嘢我識嘅喎？點解你唔俾你做？或者唔俾你 handle 所謂 important 嘅 task？ 好簡單啫。如果喺 middle management 嚟講，呢一個新仔俾個 important task 你做嘅話，你衰咗，考你冇用㗎。邊個執手尾咧？咁樣係咪啊？即係你話唔係咪炒我咯？咁啊好興嘅嗰陣時，我試過㗎。咪做唔到咪炒我？哇！你係真係靚嘅靚嚟㗎，考你嚟講係冇用嘅。就算你 resign 都冇用㗎。你上嗰班 middle management 又或者你個 team 對住個客嗰班人係好大鑊嘅。即係如果再衰啲嘅話，令到個 project delay 嘅話咧，或者衰得好緊要嘅話咧，真係啲客戶出嚟律師信。咁如果咁嘅情況嘅話，你一個新人入嚟，我哋知你得，但係我哋試唔到你得唔得，所以唯一個方法就係俾啲好簡單嘅 task 你睇下你得唔得，又或者係叫你幫某一啲較為 intermediate 嘅，幫佢執頭執尾啦。咁你執頭執尾嘅，你想學嘅，咁你咪從中去學咯。你想知嘅最緊要都係開口問嘅啫，其實係最緊要係咯，因為好簡單，一間大公司你每年咁多批嘅 fresh grad，咁你可能10幾20人，咁你派咗可能4-5個人去一個同一個 department，你點樣突圍而出咯？係咪先？個個都係個 background，個個都係零 working experience，個個都係大學出嚟嘅，又或者專上學院出嚟嘅。咁 CV 只係你入場券啫。頭3年點樣去生存，其實係好重要，就係你個態度好重要。你即係喺我角度嚟講，你可以湊全。做人好過用技術。如果係咁講嘅話，你要㗎，你開頭，因為你好簡單啫嘛。你可能俗稱好臭串啦。有啲 line manager，譬如話本身我唔怕㗎，你有咁嘅能力，你就可能有咁嘅 attitude。咁但係如果我最驚係咩？你又臭串，你又冇料。咁點咧？邊個執你手尾咧？4條嗰啲啦，就喺度。係啊，嗰邊個執你咧？你可以勤力，你可以唔叻，你唔係天才唔緊要，你學。但係如果你重複地都係坐喺嗰度嘅話咧，其實好大鑊㗎。喺 team 嚟講，喺你個人嚟講，喺你個上嗰個 supervisor 係好大鑊。咁我點幫到你咧？即係生個 task 俾你，你錯咗，有人教咗你，又或者俾個 direction 你，再錯，再傾，再錯，再傾，再錯。好啦，如果正常人咧，
就冇咁密嘅。如果佢係一個又好勤力又成日錯嘅人嘅話咧，你真係好大鑊㗎對添嚇，即係得個勤力，所以即係得個勤力嘅啫。係啦，所以頭1年至第3年幾樣嘢好重要嘅，一你本身個態度，學習態度，尤其是學習態度。第二樣嘢就係話真係㗎，邊個國家每間公司都有辦公室政治。你唔可以睇得太過即係話太過眼紅，話點解依間公司咁多辦公室政治，咁多山頭掣，間間都係嘅，冇一間唔係嘅，個個都係嘅。所以第一件事係咩啊？人物關係表咯，你要清楚你個 team，你啲老細啲人物關係，你個 department 唔同 team 嗰啲人物關係。咁我哋呢下就要靠 HR 啦，受封。你就係要去識啲其他部門嘅人咯，其他部門人噶咯，你個 team 嘅人啦，你個 supervisor， 你個 line manager 啊，你同一期入嚟嘅同事，你要去真係outgoing去識，因為真係好重要㗎。呢個係所謂 soft skills 啊。除咗你本身真係其實寫 program 好勁嘅，咁你呢個係真係你個老底嚟㗎嘛。咁但係真正頭3年要喺大公司或者中小企生存咗嘅話，都係人物關係同埋你本身你個學習態度咯。咁喺你角度裏面，究竟你覺得讀書同返工嘅出入有幾大咧？即係你返學校學嘅嘢，真係 apply 到喺公司度用咧？上次都講過啦，你學校學嘅嘢係好多嘅。其實好大。咁你入咗間公司係唔係 align 到間公司嘅要求呢？就要睇你本身可唔可以融會貫通啦。但係我成日都講呢，近呢幾個 generation 啲人唔係唔識嘢，但係真係啲嘢唔可以融會貫通咯。因為喺我哋 IT 世界呢，我成日都話 software 做唔到，咪 hardware 做咯。hardware 做唔到咪 software 做咯，咁但係你淨係得 software， 你唔識 hardware， 唔係應該要學啲 hardware？ 如果你淨係得 hardware， 你唔識 software， 呢個會唔會係少少 education 嗰種 you know evolution？ 所以咪佢係啦，即係個 education 佢太 categorize hardware 還 hardware，software， 所以而家小朋友好多時候都學完個 software， 但係冇學 hardware， 或者學咗 hardware 但係冇 software 咁樣咧。所以咪我哋成日都講，當你入咗世之後，發覺原來真正個世界係樣樣都要識啲嘅。但係如果你見到一個人係咁嘅時候，你會唔會教翻佢 software 嘅嘢啊？定係根本上你都因為你知道張 resume 入邊，佢呢個人講完嘅嘢我 bypass 晒啦，可能佢識呢啲咁嘅嘢，咁你都係一個 junior post，right？ 咁佢嚟到嘅時候，原來發現佢原來 hardware 佢識 hardware 多過 software 喎，咁你點算呢？嗰下嚟嗱，呢樣嘢就係真係睇運啦，好睇運，撞啱你哋 team 嗰啲 team lead 真係有心教你，你會學到嘢。嗱，有啲係唔好話冇心，有啲係平常心嘅，佢講咗唔講得多嘅，你要自己去翻歐咯。因為呢樣嘢好簡單啊，兩個原因，所有工咧其實都係有前人存在嘅。個前人走嘅話，除咗你係老細，你自己開間公司，又或者你係一間 Kickstart 公司，你入去 Kickstart 完全新開 department、新開 lead、新開 team 嘅話，嗰啲就另計啦。但係如果啲大公司有成10幾20年，可能30年嘅年份嘅公司咧，佢係應該係有人走咗，佢要揾人去 replace，或者退咗休要揾人 replace，或者退咗休去 replace 呢個位，又或者係一啲我哋俗稱啦 entry level 位入咗嚟，再去篩人走嘅。你要搏嘅頭3年，你唔搏點樣突圍而出咧？如果 supervisor 肯教嘅一件好事，但係喺我個人角度嚟講呢，尤其是我教我對 team 嗰陣時呢，就係你問問題得，但係你唔係齋問問題，你俾埋答案我。因為我唔知道究竟你識唔識，或者究竟你係諗錯咗啊，定話完全睇錯咗條問題。你有個問題，你覺得個答案係乜嘢？你過嚟問我，我會解釋到俾你聽，同埋我知道究竟你可能喺邊啲 skill set 唔得啊，或者你 hardware 唔得，或者 software 唔得咯。嗱，太過 technical 唔喺度講啦，即係有呢啲情況出現嘅。咁所以最好就係話你本身係好想學嘢嘅，問你上高啲 senior 或者問 team 嘅話，就 prepare 埋你認為嗰個 answer，大家去討論。其實即係問問題都係一個技巧啦，即係好過走過去問，喂，我想知道呢個係咪咁樣做？與其係咁嗱，我而家就諗緊係咁樣做，我咁樣做嘅方向
啱唔啱咧？係啊，用呢個方法係呢個態度。用呢個，因為喺 consultant 角度嚟講，呢啲叫 gap analysis。尤其是如果喺同埋你有 thinking，你知道嗰個人有 thinking。尤其是喺人即係人上嗰個我哋叫knowledge gap analysis。即係我知道原來你爭少少，你唔係唔識嘅，你爭少少嘅，我咪講埋嗰少少俾你聽咯。如果你諗到即係你樣嘢係其實去東嘅，你諗到去西嘅話，我咪可以話俾你聽。其實你完全諗錯嗰個 direction。咁有冇試過即係譬如咁講啦？如果作為一個新仔，我真係有啲嘢唔識嘅，我想揾個 senior 或者揾我啲 super，但係個個都忙緊嘅時候，咁佢應該又點做咧？嗱，真係 after hour。咁即係其實佢嗰日都係坐咗喺度嘅啫喎，可能有機會。係啊，因為你知道佢忙嘛。而家呢個年代啦，而家我就方便啲嘅。咁你可能 send message 啊，send email 去問啊。但係而家就可以可能喺啲 message 啊、啲 Teams 啊，又或者喺 email 度你問佢咯。咁你又去翻我之前嗰樣嘢，就係如果你個 line manager supervisor 係真係有心去教嘅，佢一定會答你。嗱，如果係平常心教佢，就會俾個 direction 你，或者俾個 topic 你，叫你上 wiki 去抄嘅。但係又係視乎佢肯唔肯咯。所以點解又去翻我之前講啊？點解你要知道人物關係表嘅原因就係咁解咯。如果你 line manager 同 supervisor 不嬲都唔興做呢樣嘢嘅話，你咪要力尋求另一個方向咯。真係自己上網抄咯，上 YouTube 睇 video 咯。咁我亦都想問下啦，咁究竟喺你即係喺你做咗咁耐啦，譬如以前嘅 generation 同 compare 而家嘅 generation，多唔多人會真係好主動去問？10個人裏邊得2個會問，20% 左右咯。即係好 passive 㗎，好多人好 passive，因為始終你啱啱出嚟做嘢咧，你唔清楚個玩法啊。咁你覺得係筍工啊嘛？即係我點解要再攞多啲嘢翻嚟我做咧？我後生都係咁諗㗎，係咪先？但係喺一個公司角度嚟講，或者一個 director 角度嚟講，就係話你個工作崗位嘅 task 係你份人工俾你㗎嘛。如果你係想真係突圍而出嘅話，你係要做多啲嘢㗎。即係譬如好簡單啫，你有個 program 寫 program 係你份內事，你出你份量係應份嘅。但係如果你可能要做多啲嘅，可能寫多啲 document 或者 design document， 公司你或者 supervisor senior 知道嘅話，你咪真係突圍而出咯。原因係喺 programmer 嘅世界，即係我哋啲人通常都唔係咁中意寫文嘅。咁如果作為一個新人啊，咁講，作為一個新人，我知道好多人都好想好快飛黃騰達啦，我哋叫佢做中文啦。我中文突然之間叻咗好多。咁啊，究竟即係喺你嘅角度裏邊，究竟作為一個新人，應唔應該咁快諗我幾時升職啊？幾時跳槽啊？你要我可以話有咩 advice 俾佢哋？就話其實你頭3年應該係點樣諗法咧？咁樣咯。我覺得頭3年你最好真係知道人物關係啦。知道公司營運啦，究竟知道你究竟做緊乜嘢 project， 或者你公司搞緊咩 software 啊，或者 hardware， 呢啲好 basic 嘅嘢㗎，至少頭3年係要知嘅。如果你真係想飛黃騰達，就睇你自己啦。你覺得自己係咪好掂？即係又係嗰句，係咪懷才不遇？但係你係堅嘅，咁咧有樣嘢咧，任何公司都好多氹嘅，好多窿嘅。你會唔會主力跳落去填啊？即係我哋俗稱豬頭骨啦。之前人咧就走咗啦。咁但係問題就係話，你係一個較為保守少少嘅，咁你跳落去，或者你可能唔跳落去㗎嘛，會諗。咁但係如果你係真係好勁嘅，覺得自己一個打10個嘅，你跳咗落去咧，幾時爬翻上嚟就係你本身你有幾勁咯。有冇啲你遇過嘅新人覺得點解會咁樣嘅咧？即係有冇呢啲咁嘅問題出現過？曾經有2個趣事啦，一fax 嘢啦，呢個好 common 嘅，即係俾張紙佢叫佢 fax 係唔識 fax 嘢，跟住佢同我講大學冇教過，話大學如果真係教你點樣 fax 嘢嘅話咧，你間大學都係而家嘅 generation 真係冇 fax 噶嘛？係冇啊，但係有 software 嘅 fax 啊嘛。係喎，係咪先 ？OK，咁我俾張紙你去 fax，你可以我 scan 咗先去 fax 啊嘛。即係個 procedure 可能改咗咧，但係用嘅方法其實一樣。即係如果佢唔識又冇問。佢哋唔問㗎，佢哋通常都係話我唔識。有好啲嗰啲就自己喺度試啦，唔好嗰啲咧就喺度話你喺度浪啦，浪到咁上下話我唔識咯。但係佢唔識又唔去問咯。咁第二個趣事咧有啲第二個趣事就 send email，真係過來人，我真係頂唔順。咁我本身咧喺國際一啲
顧問公司去做噶嘛。咁嗰個小朋友咧，其實係入嚟做 intern 嘅。咁佢做完個 intern 個 period 完咗咧，我哋公司要寫份 report 俾佢哋嘅學校。咁佢學校個先生就會有個 Word 嘅 document 叫我哋幫手寫嘅。係。咁咧佢咧收到佢學校嗰個 Word document 啦，就 send 公司 email 俾所有曾經 get involved 嘅 leader 啊，或者佢嘅 line manager。問題就係話好搞笑，佢真係識用 email 嘅，佢擺晒啲人啲名上高，個 title 咧就話 please fill in this form。個 title 已經怪怪地嘅，好鬼怪。跟住咧就感覺突然之間，跟住個 attachment 咧就係嗰張 form 啦，跟住個 body 咧就係 fill in the form。FYI for your info 啊，係 fill in the form period。冇上款，冇下款，冇 please， 冇 thanks。個 title 係話 please fill in the form。咁嗰張 form 係乜嘢？係咪先？你應該成個故事就係話，我就嚟 internship 完啦，咁咧學校有嗰張 form 要個 line manager 或 supervisor 填嘅，可唔可以幫我填啊？咁樣正常係咁樣噶嘛，但係佢乜都冇㗎 please fill in the form 咁跟住就 full stop，冇話俾邊個㗎喎嚇，跟住佢下低又擺自己嘅名㗎喎，即係好似真係 WhatsApp 咁樣俾一條咁樣激人做嘢。send 個 message 啊，簽咗佢啊。send 個 message 出嚟，我咪走埋去個位同佢講咯。我話呢度係公司，唔係大學。你 send email，你都要話聲俾人聽，你想人哋點幫你㗎？你唔係就咁 send 一行 attach 個 file 就完㗎嘛？有冇禮貌就另一回事啦。你要達到你嗰個目的 ，which is 係叫啲senior 係 fill in the form， 等你有得交俾你學校嘅先生嘅話，咁你都要話俾人聽，呢張係嗰張 form 啊。所以嗰陣時直頭真係好奇怪㗎，真係鬧佢又唔係，唔鬧佢又。係咪先？嗱喺佢角度嚟講，佢冇錯喎。原因係咩？佢係真係要 fill 一張 form 嘅，係咪啊？佢真係 fill 一張 form 嘅喎。咁但係佢喺佢讀書嘅 environment 可能真係唔興咁樣寫。我哋叫 formal email， 佢未必識。但係一個工作環境嘅公司裏邊，你係要 send formal email 噶嘛？係啊，嗰次係直頭好搞笑，直頭完全企咗度，完全唔識。咁你有冇遇過啲好叻嘅新仔嘅？其實嗱，講翻我去到一個位就哇，其實你咁樣嘅話，你自己出嚟搞公司都得嗰啲有冇呢啲人嚟㗎？冇，未試過。OK，未試過。依個未試過。有最早期有人 challenge cyber security 啦嘅 cyber security 個 direction 啦。即係你個專科啦，或者你專業啦。其中一科專科啦。咁佢講到臨尾係話，如果嗰個人入咗個 data center， 開咗隻櫃，掹咗個 hard drive， 咁點？咁點啊？我真係唔識答佢啦。你玩到咁大 cyber security OK 啊？你同我傾 cyber security 個 direction， 你入到間公司攞先啦。你已經玩到，即係你喺度傾，覺得好似Mission Impossible 咁啊。咁你都講到明㗎，嗰個人走咗入間公司，入咗個 data center 度，入開咗隻櫃之後掹咗個 hard drive 嘅話，咁依個真係 Tom Cruise 嚟嘅喎。Mission Impossible 真係，係咪先？即係冇人攔佢嘅，即係當個 data center 個 security 唔存在嘅，咁冇嘅咯。所以最後我答佢一句咧，好簡單嘅就係：你全世界最 security 嘅電腦好簡單嘅就係攞個嗰啲 barrel 抌部電腦落去 ，OK， 倒水嚟，灌水嚟，乾咗之後冚埋個蓋，揸去公海抌落海。依個電腦裏邊嘅 data 係好 secure 㗎。好安全，偷唔到，撈都撈唔到添，幾個人揾都未必揾到啊！但係呢個唔係醒目喎，有一個咁醒目，呢個搞笑啫喎，係覺得自己醒目啦。哦，咁嗰啲真係好醒嗰啲，有冇遇過真係好？你見到哇，呢個人好有潛質啊！嗰種感覺。3、4年前啦，3、4年前我開始 handle data team 啊，即係真係睇 data 嘅 team。咁有個回流翻香港嘅學生，英國嘅，佢就啱啱跟我幫我手做 assistant。咁我有陣時講啲嘢，跟住佢同我講，我聽唔明你講乜嘢。跟住我話：呢啲大學冇教過咩？呢啲 terms 啊、system 啊、data term。佢話有，但係我係唔識串埋嘅，因為太多啦搞得。跟住我咪同佢講咯，究竟呢個 condition 啊，呢個線你又點睇？咁啊佢咪 share 佢睇法，之後我咪可以知道究竟佢爭啲乜嘢。跟住我同佢講話：你都係睇多少少 system architect 嗰邊嘅嘢。你講得啱，但係你串埋合埋啊啲嘢。暫時嚟講，我依個同事啦。就係我20幾年來叫最好嗰個咯，但係未試過有人話叻到話我走去開 Kickstart 咯。
咁如果喺你嘅角度，其實 IT 算唔算一件好扯嘅工作咧？扯一定扯㗎，冇份工都扯㗎。如果你翻咗工覺得嗰份工好 hea 嘅話咧，就一係我係俗稱叫做 social responsibility 啦，社會嗰個責任啦，即係公司可能為請而請你咯。即係其實間公司已經好 sustain 㗎啦，好救人㗎啦，好救人啦。但係佢可能每年都要請一啲graduation 嘅大學生咁樣，有嘅呢啲 entry program 啊嗰啲咯。咁如果唔係嘅話，你要真係揾嘢做，唔好話坐喺度等嘢做。我見你哋有時係 shift 嘅啲時間。如果作為一個新人，會有樣嘢，即係譬如話你有幾日喺公司，跟住有幾日係24小時 stand by 咁。作為一個新人，或者翻嘢咯，係啊，喺新人裏面會有呢啲咁嘅嘢出現嘅。會都會有嘅。OK， 即係唔係話佢一定係坐朝九晚五，因為佢新人有佢先咁樣。即係如果你去啲好大公司係做埋 deployment 嘅，即係落手落腳整件嘢出嚟，跟住攞去個客嗰度嘅話，咁通常都夜晚黑先做噶啦 ，after hour 先做噶嘛。咁但係作為一個新人咪好慘咯，好似你咁講，即係如果對我一個新人，所以咪去翻嗱，所以去翻一個之前我其中一樣嘢啦，你學習態度咯。即係因為如果對我嚟講，如果我做個新人，好似你頭先咁講啦，我唔知自己做乜嘢嘅，但係我就坐咗喺度。咁但係原來嗰日嗰個 shift 咧，我唔需要翻公司，但係我係要喺屋企 work from home，但係 stand by，但我又唔知自己做乜嘢喎。咁真係凍咗喺度嘅啫喎，只會喺度。譬如話你係可能 stand by 係收 call 嘅，你係做 O&M 嘅，做 mains 個俗稱。咁你好多 menu 好多 procedure 你要知，你要做，你要跟住佢做噶嘛，睇熟佢。因為嗰啲 menu 咧係有晒 instruction，有晒嗰啲 command 喺度嘅。你唔通到時真係叫你落手落腳做，你先去抄咩？係咪先？即係呢個都係你啲新一代都講一講就係。記住啊，你坐咗喺度就學下嘢啦，自己睇下嘢啦，仔都係。即係有好多呢啲 document 可以睇咯。二來就係你翻嘢翻書咁樣咧，其實係真係 hands-on experience， 我叫另類 hands-on experience 啊。點解咧？咁你整好就嘢 set 好做個 server 搬喺個客嗰度，個客就 after hour 啦。咁你去裝，咁裏邊係好多譬如 security procedure 啊，你要跟啊，有好多嘢係佢哋公司有啲 admin 嘢你要 apply 啊。尤其是譬如話做一啲大型嘅工程，譬如我當年做機場嗰啲咁講啊，咁你真係夜晚好多 permit 要攞啊，你個 operation 你要點樣行啊，你啲 health and safety 點啊，即係有好多呢啲唔係關乎 IT 嘅嘢，但係涉及 IT 嘅嘢。譬如我當年做機場咁講啊，咁機場起緊嗰陣時係 construction site 嚟嘅，咁你要入機，所以你咪要上好多咩嗰啲地盤工人證啊，好多safety 啊 first aid 啊，好攞 permit 啦，好多呢啲嘢㗎，係唔關乎你係咪 IT 嘅，你咁啱咁你去 deliver 嗰樣嘢就係喺嗰個 situation 度，咁你咪開始學多啲嘢咯。未必同IT 係 direct relay 嘅嘢，但係關乎你點樣去 deliver IT，譬如 IT server、IT 作為一個 IT 人點樣去，我喺呢個位置而家見到所見到嘅嘢，我可以 apply 一個 service 或者一樣嘢，去幫到佢哋咁樣，係啦。因為你多呢啲嘢咧，公司咪覺得喂，你唔係淨係識寫 program，你識其他嘢，你會有諗法，有 critical thinking 咁樣，係啦。critical thinking，你有啲識少少 project management，我知道啲 health and safety 嘢啊，第時可能做 project manager 唔定㗎，但係喺呢一步頭幾年嘅話，你咪盡量學多呢啲 indirect 或者 direct 嘅嘢。咁係啦，咁喺節目嘅尾聲啦，咁如果你對住啲新人，你有啲乜嘢同佢哋講幾句咧？如果係嘅話，即係攞我而家廿幾年後睇翻我後生入，你會同自己講啲咩啦？係啦。我會同自己講啲咩啦？唔好抌懶個身，不停去學新嘢，因為你唔知道會發生咩事。因為永遠都係我哋 technology 係每日都不停改變嘅。咁好啦，我哋今日多謝阿老表又過嚟我哋呢度一齊傾下偈啦，講下啲 IT。多謝你啫，多謝你啫。唔好咁講，唔好咁講。咁我哋下一次我哋繼續揾老表上嚟講一啲關於電腦上嘅嘢或者係啦。咁我哋仲有就係記住 follow 我哋 Memo 子啊。咁我哋嘅link 就喺呢一度啦，我哋有 IG 啦，有 Threads 啦，咁亦都我哋係自己 Discord 嘅，如果大家可以嘅，不如 follow 埋我哋 Discord。有啲乜嘢關於 IT 上，我哋都有個 server 嗰個 channel 咧，可以擺啲問題，咁老表都可以有時解答下嘅。咁
咁啊，亦都其實我哋 Mimo 子咧有時都會開個 live，咁啊，我會同其餘兩位主持一齊喺嗰度傾下偈。咁如果大家中意嘅，可以嗰度走過去啦。咁亦都好多謝，再一次多謝老表。咁啊，老表個 link 亦都喺嗰度。咁呢個 channel 咧，亦都喺我哋下面嗰個朋友 channel 度都可以揾到阿老表嘅。咁好啦，咁啊多謝今日每一個嚟收聽嘅朋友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拜拜。